寫英文電郵好有困難啊？究竟係咪真係一定要用英文去寫電郵咧？我可以教大家一個方法。呢個頻道咧，逢星期二早上咧會有影片更新。如果你對個人成長、自我提升嘅題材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你 subscribe， 撳埋個提示鐘，同埋咧 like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啦。Hey guys, I'm Valerie， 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想講下咧，平時我係點樣用習慣嚟到學英文嘅。我所有影片咧都有晒 timestamps 嘅。如果你對某個 chapter 有興趣一啲咧，歡迎你去 description box 嗰度咧揾翻個 timestamps， 撳翻落去咧就睇到嗰個個別嘅題材噶啦。其實所有語言都適用嘅。如果你係有呢方面嘅困難啦，或者有興趣去了解一下，咁你就繼續睇落去啦。So why British find the word courtroom in Cantonese funny？ 我會喺影片之中再解釋。前排睇到有一篇文章就講咧，有啲網民成日上討論區講話，佢覺得寫英文電郵好有困難啊！究竟係咪真係一定要用英文去寫電郵咧？點解唔可以用中文咧？我以往嘅經歷咧，就係有啲同事佢會怕俾人哋笑。佢英文差定係乜嘢？譬如我會 send 一封一啲即係要佢交啲咩文件嘅電郵俾佢啦。咁咧佢 send 翻嚟嘅咧就係空白嘅，全部都乜都唔打嘅，淨係得一個 attach file。首先咧向一啲外國人解釋啦，其實係咪應該要用英文講咧 ？By the way， 你可以開翻中文字幕、英文字幕，我係有晒所有嘅 closed caption 嘅。喺香港接受教育咧，其實係英文係必修科嚟嘅。咁所以香港人咧，其實係由小朋友幼稚園開始咧，已經接受咧英語教育噶啦。所以香港人咧，其實對英文咧有基本嘅認知嘅。其實絕大部分咧，我哋都係缺乏練習嘅機會，因為普遍我哋傾偈都係用中文啦、廣東話啦，咁啊好少會話用到英文嘅。用英文咧，就算你話返工要日常要接觸英文咧，都係文字上嘅多。除非你話可能係一啲美資公司啊，或者一啲歐資公司啊，嗰啲可能外國人就會多啲，所以對呢方面咧係比較有懷疑啦，用起英文上嚟都幾怕醜啦咁樣。我唔知而家啲學生仲係咪咁樣學英文嘅咧？因為咧我返學都係啦，尤其是上一啲外國老師嘅堂，佢哋好中意去指出呢一個問題嘅，就係咧，喂，唔好抄住先啦，做咩咁急要我一講啲乜嘢你就即刻抄低咧？你消化都未消化得掂，你就即刻寫低。但係其實轉個頭咧，已經根本唔記得咗個內容噶啦。好多香港人咧，好中意用死背嘅方式，永遠都係要背晒落去呢一度。咁你考試就可能有啲人咧，就真係會 work 嘅，就即刻咁樣寫晒所有答案。但係其實咧，好老實講，真係能夠消化嘅內容有幾多咧？Disclaimer 啦，其實我嘅母語係廣東話嘅，我冇受過任何外地嘅教育，我冇去過國際學校，我同屋企人啦、朋友傾偈啦，全部都係用廣東話嘅。只不過咧，英文係我嘅興趣，由其實好細個開始咧，可能我因為係以前英文朗誦隊啦，咁啊會出去即係代表學校出去比賽啦。我就算喺屋企啦，我都好中意拎住本 textbook， 我對住個窗就會讀出嚟噶啦，好中意讀呢啲英文嘅喎。直至到真係開始對英文有興趣咧，係由中學開始，由 High School Musical 開始，我好記得係到今時今日咧，其實我仍然都係非常常用英文嘅，用英文係我嘅習慣嚟嘅。係，總之日常生活係充滿英文嘅。如果你有 follow 我 Instagram 嘅話咧，如果未 follow 嘅，你可以去睇睇啦。我係講咗我經常咧自言自語嘅，同埋就係會用英文自言自語嘅。我有陣時吸收翻嚟嘅資訊咧係直接由英文輸入嘅。以前最中意睇咩片咧，就係化妝片，直接話俾我聽就係呢啲叫 foundation 啦，呢啲 contour 啦 concealer 啦。咁你突然之間要我轉翻做中文咧，其實我係
唔識嘅。反而中文咧，即係呢啲可能叫遮瑕膏。中文咧係我 second language 呢一方面。我唔係講我英文係特別好，我亦都冇講話我嘅 level 係去到邊。其實如果你有留意嘅咧，我嘅英文都幾常錯嘅。其實都你可以睇翻上一條片，其實如果你有細心留意嘅話咧，有啲英文係錯咗嘅。如果你知道嘅話，留言話俾我聽究竟係咩啦嚇。我係點樣練英文嘅咧？我係將使用英文咧成為一個習慣。我覺得最有效嘅方法就係活學活用。喺有智能電話之前咧，其實我已經有呢個習慣嘅啦，就係將所有 devices 啦轉晒嗰個語言嘅 setting 咧係英文，咁樣會令到我咧其實每日都用緊英文嘅，變咗唔係刻意練習咯，變咗係一個習慣咯。有一個 app 咧，其實我非常之推薦大家去用嘅，就係字典 app。個個都會有呢個 app 啦，原來唔係喎。我個字典 app 咧係喺我嘅 front page 嘅，所以經常見到有啲唔識嘅字即刻查咗咧，好老實講，嗰一下你會即刻明啦，但係其實轉個頭已經唔記得咗噶啦。但係你查得多咧，其實就會對嗰個字有深刻印象。對我嚟講啦，最有效嘅方法咧就係以你嘅娛樂去學英文，聽歌啦、睇戲啦、電影啦，甚至打機啦。我打機都學到英文嘅，其實，因為呢啲方法令到你冇咁抗拒話啊，我好似真係要死死地要打開本書去睇一篇文章咁樣去學英文，其實唔需要嘅。頭先提過啦，我係由 High School Musical 開始咧，就中意一啲西方嘅音樂啦，一啲嘅電影啦咁樣。入邊最中意嘅角色咧就係 Sharpay Evans， 即係 Ashley Tisdale。到今時今日我都仲好中意佢。咁細個咧，其實發現，咦，佢有份做嘅嗰個叫做 The Sweet Life of Zack and Cody 咧，喺電視有得播喎，跟住即刻睇啦。咁我係睇晒所有 season 嘅啦。我講漏咗一個點，其實咧，我係喺細個，即係可能中學階段嘅時候睇呢一套劇咧，我係喺冇字幕嘅情況之下咧，翻煲再翻煲，我係睇咗無數次噶啦。當其時一開始睇咧，我淨係會喺一啲好低級嘅位就會笑啦，譬如有啲角色俾人整蠱，又或者有啲人跌低咗啊，咁我就會喺嗰個位度笑啦。咁但係一路翻煲落去咧，開始會喺一啲咧文字上一啲對白上面嘅一啲笑點咧，先開始識得喺嗰度笑咯。咁係啦，呢一個就係我童年啦。咁去到大個之後咧，咦，有 Disney Plus 咧就發現有呢套劇喎。Disney Plus 有 The Sweet Life of Zack and Cody 喎，但係好可惜就得一個 season 啦，我就睇晒成個 season 啦。係啊，我又再翻煲成個 season。有 Disney Plus 之後咧，係我第一次有字幕咁樣去睇，我就發現咧，原來我當時喺冇字幕嘅情況睇 get 到嘅內容咧，其實啱咗7-8成嘅都。我選擇用嘅字幕咧係英文，你係真係一路聽一路睇，你係咁樣先至會學得到英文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係選擇睇戲睇劇去學嘅咧，我首推咧係揀一啲兒童節目，係因為咧佢嘅內容係比較淺白易明，未至於去到要揾 Sesame Street 嗰啲嘅，唔需要去到嗰個 level 嘅。頭先我講，譬如你揾 Disney 啦、Disney Channel 啦，或者 Disney Movie 啦，或者可能你係學緊其他語言嘅。我以前學日文咧，我會揀咩咧？就係揀睇小丸子啦。揀睇我們這一家啦，最好就開翻咧就係嗰一種語言嘅字幕，開翻英文字幕，開翻日文字幕，咁你就邊聽邊睇，又或者咧就可以先用中文字幕睇一次先，再翻睇，再開多一次英文字幕去睇，咁樣咧就會更加去深刻你嘅印象啦。另外咧，我都會幾推薦大家咧去學英文拼音嘅，尤其是我咧，其實spelling 咧係比較差嘅。Sharp escape
score。我以前咧學過英文拼音嘅，老實講，英文拼音上面嗰啲符號咧，我都忘記得七七八八噶啦。嗰啲符號唔係重點，而係咧你學咗英文拼音之後，我發現啦，你唔認識嗰個字嘅，但係你聽過一次之後咧，你大概係可以串得翻嗰個字出嚟嘅。同埋咧，我會建議大家咧常用Google Translate。一開始提到我睇嗰個文章講啲網民話覺得寫 email 好困難啦。我以前返工會寫 email 咧，其實我都先 Google 咗先嘅。我可以教大家一個方法，就係你用中文又得，用英文又得。用中文咧，你可以搜尋你要講嘅 topic， 譬如你係講外出工作嘅英文電郵範例，你可以咁樣 search。最好咧就用英文去 search， 因為咧英文 search 咧係多好多內容俾你揀嘅。可以點 search 咧？就係你講外出工作係咪？你就 search 啦 ，out for work email template。咁其實你會揾到一啲類似 7 example of professional out of office 咁樣啦。如果你用英文 search 咧，我嘅感覺咧就係會多例範少少嘅範例應該係，咁所以你可以試晒兩樣啦，中文 search 完到英文 search 啦。search 完之後咧，先 copy and paste 落 Google Translate， 因為入邊嘅內容一定唔啱你完全 copy and paste 直接用噶嘛，係咪？你就直接去 Google Translate 嗰度去再改翻之後睇一次望一次。其實咧而家我覺得 Google Translate 咧比起以前咧做得好咗好多噶啦。我講緊英文啫，其他語言我唔知道，所以咧就善用 Google Translate。其實佢未至於可以100%去信任嘅，你都要幫助佢去改翻一啲中文嘅中文上面嘅 grammar 啦，個英文 outcome 咧就會好啲嘅。Make sure 所有嘅錯嘅機會盡量減低咧。其實首先 send 咗 email 先啦，就算 send 咗錯咗，其實都唔係好大不了嘅。有陣時接收嗰個人其實都唔係好介意究竟你封 email 有幾錯嘅。喺做 outro 之前咧，講翻我做 opening 嘅嗰個問題啦。個問題咧就係話 why British would think the word courtroom in Cantonese funny。其實呢個係真人真事嚟嘅，係我喺上一個英文一個業餘嘅堂嘅時候咧，嗰個英國人佢話俾我聽嘅。我哋大概嗰陣時有50人啦，全班得我一個喺度笑。我哋覺得so lonely， 點解會得我一個喺度笑啊？其實我覺得幾好笑啦。點解咧？就係廣東話嘅 courtroom 即係法庭。佢嘅意思係話，點解一個咁莊重、咁嚴肅嘅地方會 sound like farting？ 法庭 sounds like farting。 Is that funny? I think it's funny. Okay, just go and laugh. Why not? Why so serious? 其實咧，學英文啦，我覺得係你必須要面對嘅嘢嚟嘅。因為如果你自覺英文差，但係對英文冇興趣咧，我覺得係一件好蝕底嘅事。因為呢個世界就係運用緊英文，英文就係世界語言，你係必須要面對佢。你唯有就係揾一個適合你嘅方法。正如我頭先一路講嘅，就係最好將你用英文嘅方式咧，係將佢變成一個習慣。我比較好彩，因為我英文唔係特別好，但係我對英文有興趣，所以會比較願意去學。有英文技能係其實比較優勝嘅，唔好對英文有恐懼，因為無論你對英文有冇興趣都好啦，其實你必須要克服佢嘅。你唔好預計學習係可以一步登天，其實咧只需要踏出嗰一步，唔好怕俾人笑，每個人都有呢一步嘅。唔好覺得話唔做咪唔會錯咯，記得先求有做，再求完美。好啦，以上就係我嘅分享啦。如果你對呢一類題材有興趣嘅咧，歡迎你留言分享話俾我聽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提示鐘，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。我哋下條片見啦。